係呢度就係樂富嗰個基督教墳場。咁樣呢，我相信嗰個新嗰個骨灰嗰啲地方呢，就係呢一個喺度起緊呢一個。咁樣呢，風景呢就可以睇到獅子山。呢度未去到最高啊，因為已經索晒氣啦。係咁樣，我哋由頭到尾睇一次啦。獅子山，然之後前邊有個山仔。咁樣遠處中心點位置呢，就係啲舊嘅骨灰位嚟嘅，應該同埋教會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佢側邊呢一道牆全部都係啲用咗骨灰位啦，應該。咁樣呢一度就仲未起好，咁樣大致上係咁啦。